但係佢都係中心準繩啦，經常都係喺前4名翻嚟㗎。咁呢啲咁準嘅馬咧，3甲1席咧就點都自己都會預翻住佢嘅。係啊，呢隻馬如果睇翻佢季初咧，其實33分贏馬嘅，隻馬長期個狀態又保持得好啦，行出嚟個身又靚，的確係好吸引嘅。不過今次係抽呢個12檔啦，睇下早段嘅時候係都係可以攞到個好位啦。咁另外咧，我自己都好中意呢隻言之有理啊。咁啊，主要咧其實就季初咧初出嗰場咧我已經揀嘅啦，覺得呢隻馬呢個款啊好標題咧，諗住隻馬應該係幾高班嘅。咁啊，但係其實好多走規上嘅問題咧都影響咗佢嘅試嘅。咁啊，之前就試過嘅集雙環環地啦，環環嘅集，咁啊試到轉彎嘅狀態轉大嗰度，咁變咗咧好多係影響到咧，到上次先至話攞到個喺香港嘅第一場就紅馬啦。但係呢一場咧，我覺得贏得比較順利嘅，因為最重要嘅數字之下咧，都係高贏咗嗰隻嘉裕國。咁即係對方其實都係就幾有能力嘅馬咧喺呢個班。咁我覺得呢隻馬如果係跟一組咧，即係狀態或者戰術選擇嘅能力要做